你啦，你哋都未見過面㗎，咁你點知道邊個係？你同我定啦，我梗有辦法噶嘛。咩辦法啦？啊，我哋大家約定以白花為基啦。哦，啊，咁你都幾聰明，唔係你估？喂，你一於代表我，我應付第二個啊！哦。對唔住，我嚟遲咗。唔緊要。小姐你，我就係戴小薇啦。哦，大小姐。程先生。大小姐咁俾面，有咩指教咧？咁多，我係啱啱喺新加坡初嚟香港嘅啫。啊，係咩？我以前喺新加坡咪同你通過信嘅咯，你唔記得咗你咩？係啊，我記錯咗你係第二位添，真係對唔住啦。唔緊要，你哋貴人事忙，一時就會記唔起噶啦。咁又唔係好忙啊，計起上嚟我仲好得閒添。嗱，今日我仲代表。哦，你代表乜嘢啊？代表我哋報館出席文化界會議啫嘛。哦，咁你又邊有時間寫作啊？我都好少寫作噶，都係計數多啫嘛。你好少寫作？咁點解你出版咗咁多小說嘅？嗰啲小說啊？哦。係，不過係文筆嘅練習啫嘛，點算都係寫作啊。哦，咁你又太謙啦。程生，你今日得唔得閒啊？得閒。咁就啱啦。我想請你帶我遊覽下香港嘅名勝啫。哦，咁你想去邊度行下呢？我就係唔識。你做響度，你話事啦。好啊，我哋而家去咧。哦。的確令人不忍。
人。